我就拍一條片嘅，其實咁而家我就揾到呢一個嘅卡啦。咁我而家翻嚟睇下係咩嘅先。唔係，應該唔係卡嚟嘅，係啊，唔係卡嚟嘅。我呢個，然後跟住咧咁樣擺嘅，咁樣應該係唔係喎？睇下先，世界手機係咦？定係調轉咗？原來真係調轉咗。咁呢個就應該係擺呢一度，呢度。可能調轉咗。係。應該遮住咗。真係唔會喎，正常。咁樣嘅應該係，係咁樣嘅。叮叮當當，叮當。呢一嚿我都想知係咩嚟嘅，唔理佢嘅。佢唔穩嘅。我哋而家介紹呢一包咧嘅獨家財嘅卡啦。我要世界手機我。不過我都唔知會唔會有5款，會唔會有隱藏版？呢一個咧，我就唔知係隱藏版定係珍藏版嚟嘅。咁你哋之後自己都可能可以買啦。不過我都係之前買嘅，我都唔知而家仲有冇一個獨家財，你睇下啦。今日咧我就講到去呢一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